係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同埋慕道朋友，咁好歡迎大家睇呢個嘅十誡簡釋嘅第5講，就關於呢個係誡命裏面第4誡，係關於守安息日嘅嚇。咁啊，仲記唔記得我上一次俾嗰個課前思考問題大家？好，呢個課前嘅思考問題就係第4誡提到要守安息日，但係而家信徒咧係改為係守主日啊，究竟兩者有咩分別咧？另外，而家繁忙嘅生活啦，守主日容唔容易咧？又點去面對呢個問題咧？咁呢個課題咧都相當之闊㗎嚇。咁我哋會先從呢一個嘅新約嘅年代，點樣由安息日演變為主日呢個課題，先同大家講講先好嘛？咁我哋先從呢個使徒行傳嚟睇好嘛？初期教會咧，主要喺信徒屋企裏邊聚會嘅，或亦有同一時間嚟講喺聖殿裏邊聚會嘅。咁聚會時間啦，如果我哋就咁睇翻喺呢個使徒行傳裏邊嘅時候，似乎係冇乜固定嘅，有好可能咧喺每一日都會有咁嘅情況，都會有咁嘅舉行。嗱，我哋從使徒行傳嘅第20章7節提到話咧，7日嘅第一日，我們聚會擘餅嘅時候，保羅就咧咁啊同我哋係一路去講論咧，直到半夜喎。咁大概如果我哋考證咧，呢個約莫係主後嘅57年左右。另外兩度嘅經文係提到咧，就話喺7日嘅第一日啊，同埋呢個嘅主日咧，就分別喺哥林多前書16章嘅第2節。呢個主要喺主後嘅50年，稍微早少少時間啦。咁至於咧喺啟示錄裏邊更加提到咧，呢日係叫主日咯，稱之為嚇。咁呢個咧就係約莫喺啟示錄嘅1章10節，就約莫喺主後嘅95年嘅時間啊。咁呢個似乎咧由7日係變咗一個嘅稱之為係一個主日啦。嗱，留意一樣嘢，我哋知道一樣嘢，猶太人咧一個禮拜裏邊咧係有7日嘅。咁佢哋咧就係由嗰個計算嘅方式咧，就係由我哋今日而家我哋星期日開始咧，係算作係第一日嘅，即係話嗰個禮拜嘅開始嘅。咁去到禮拜六為止，禮拜六咧就係安息日，即係第7日啦。啊，當保羅同埋佢哋嘅同工喺安息日參加猶太嘅會堂嘅正式聚會嘅時候咧，留意一樣嘢，我哋唔敢肯定或者清楚知道咧，究竟保羅因為佢本身都係猶太人背景啊嘛，佢係都會守安息日。不過似乎咧，佢好明顯就係話佢會藉住安息日參加猶太會堂嗰個正式聚會，乘機利用呢一個機會咧去傳講福音。咁啊喺教會後來都冇乜話定期安息日聚會噶啦，反為選擇咗咧喺每個禮拜嘅第一日，也係就係今日嘅禮拜日啦，嚟交通嘅敬拜啦。而因為呢一日咧，係耶穌基督嘅復活嘅日子，也係有一個嘅紀念嘅性質。嗱，早期嘅教父咧，包括係愛任紐啊，或者其他人啦，喺主後約莫係呢個100到200年之間啦，喺佢哋嘅著作入面，我哋睇到樣嘢，佢哋都係支持以7日嘅第一日為教會聚會嘅日子。咁呢日咧，特別喺約翰嘅晚年嘅著作喺啟示錄裏邊咧，就俾咗一個好特別嘅，而且係好深遠一個嘅名稱，就係主日啦。咁如果我哋睇翻啟示錄1章10節咧，就知道咧呢個又提到呢個係一個主日，係因為咧呢日係一個特別屬於主嘅，而係以為紀念我哋嘅復活嘅主嘅。咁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初期教會咧都唔係話一直守安息日嘅，而使徒行傳咧就將呢個嘅慣例咧就記錄咗落嚟啦。咁翻轉頭一個好實際問題啦，如果而家現代人嘅生活節奏咧係咁急速繁忙嘅時候，可能連星期日都要翻工嘅，咁信徒難免會受到影響。咁點樣先能夠守到主日咧？係紀念主日咧，並且到教會敬拜咧？咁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咧，我哋搞清楚啦，就係嗰個嘅守主日或者係禮拜日翻教會去敬拜個原因係乜嘢？其實今日好明顯咧，係我哋都知道樣嘢係紀念主耶穌基督復活，係嘛？咁所以因為咁，如果時候第一件事，我哋要搞清楚今日我哋守主日係咩回事。我哋唔係守個律法，我哋乃係紀念主個復活。因為主耶穌基督已經復活嘅時候咧，我哋靠住嘅時候，先能夠有生命嘅力量。我哋嘅罪，我哋個救恩啦，我哋先有盼望。咁所以因為咁，如果時候我哋搞清楚呢樣嘢，一個意義何在？咁第二樣嘢咧，當然啦，去到一個好實際問題就係咧，我哋今日點解發覺守主日嘅時候係有啲困難咧？咁其實除咗生活節奏之外咧，有時
真係好似我哋所話齋係禮拜連禮拜都翻工喎。特別有啲係要係輪班啊，或者啲服務性嘅行業咧，可能嗰個行業裏邊咧係每日都要係有工人係或者係有啲嘅職員喺度當值嘅咁，所以因為咁，如果可能用一個輪班制，以至影響到我哋都可能禮拜要翻工嘅唔定係嘛。咁第二樣嘢就可能咧，我哋係面對一個工作嗰種嘅勞累。咁意思啦，我哋禮拜日都好想，哎呀，可唔可以俾我瞓晏少少起身咧？咁以至可以係真係冇咁辛苦咧。一個禮拜都好忙碌啦。另外一方面就係咧，可能係禮拜日有事啦。咁所以因為咁，如果時候我哋都翻唔到去啦，咁可能有啲家庭嘅未信嘅屋企人咧，呢個特別嘅情況啊，我哋需要去照顧啊，或者係呢個特別嘅聚會啊，我哋需要出席啊，諸如此類嘅嘢。咁呢啲都可能唔係我哋預期得到，係咪啊？不過翻轉頭咧，點樣去能夠守呢個主日，以至去可以紀念我哋嘅復活嘅主嘅時候咧，有一樣好重要嘅就係第一，我哋先要明白一樣嘢，我哋要一去到禮拜六晚，我哋知道我哋第日係要翻教會嘅敬拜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好好嘅預備。好多時候咧，我哋要避免太夜瞓啦，又或者嗰晚咧搞到係好多個活動，好忙碌啊，好疲乏啦，咁以至咧影響到我哋嘅睡眠啊，或者影響到我哋嘅生活節奏，以至我哋咧但係起身都有困難係嘛，咁所以呢個我哋需要明白呢樣嘢。咁另一方面咧，可能喺現代嘅忙碌嘅生活裏邊咧，可能我哋禮拜都要翻工係嘛？咁如果計有呢個行業咧，可能佢哋有一啲嘅特別嘅聚會咧，安排嘅時間咧，係俾某啲嘅即係喺同行裏邊嘅人咁我哋或者可以利用呢啲咧去參與嘅聚會咧，係以至我哋係紀念我哋嘅復活主。當然啦，有一啲嘅教會以我所知嚟講啦，佢哋譬如禮拜六嘅朝頭早啊，同埋禮拜六嘅夜晚，佢哋都會安排一崇拜嘅時間，咁你咪可以，如果你翻唔到自己嘅教會去崇拜嘅時候，而家可以參與呢一啲嘅教會所提供一啲嘅禮拜六嘅時間嘅聚會，咁變咗我哋都可以依然係有機會去到教會裏邊係敬拜去紀念我哋嘅復活主。咁當然啦，有啲時候咧，可能就係我哋都要明白一樣嘢，有啲嘅活動可能都會影響到我哋禮拜日嘅時間，係嘛？咁我哋如果預早知道嘅時候，咪作出去調節咯。譬如舉例，我哋可能喺平日嘅時間已經處理咗啦，無需要等到禮拜嘅時候處理。嗱，咁呢個就係有時都係主要睇我哋嘅心態，究竟我哋點樣去真係作出一個適切嘅預備咁所以以至咧，我哋能夠好好享受嘅一個嘅主日嘅敬拜，係紀念我哋嘅復活嘅主。好，咁我哋開始先探討一下咧，係有關於呢個嘅第四屆一啲嘅背景嘅認識，好嘛？好，咁有關第四屆咧，咁我哋正式係睇討論呢個嘅第四屆啦。咁有啲嘅背景咧，我哋需要明白嘅，了解一下嘅。咁喺十誡裏邊咧，只係有呢一條誡命，係同埋第出埃及記20章嘅12節嘅，講孝敬父母咧，係用譬如當守安息日啦，當孝敬父母啦，而唔係一個不字開頭噶，不可咁啊！你發覺好似誡命好多係禁止我哋係嘛？但係唯有呢兩條誡命咧，開始嗰時候嗰個用語咧，同其他嗰個係好唔同啦。咁當然呢一條誡命似乎有一個比較好詳細嘅說明，咁可能因為咧呢條誡命都唔一定係容易守嘅誡命嚟噶嘛，係嘛？咁當然啦。安息日也係神同以色列人民咧喺西乃山所立嘅約一個嘅證據，而呢個安息咧表明嘅就係佢哋守呢一個嘅神個吩咐，係一個好具體嘅行動嚟嘅。嗱，咁喺翻返轉頭咧，我哋都明白一樣，喺古代近東嘅文化裏邊咧，其實對於守安息日咧，我哋發覺一樣嘢，冇乜喺近東嘅文化裏邊咧一個對應嘅例子，即係話咧喺佢哋嘅文化裏邊有呢個守安息日呢個嘅做法。咁就似乎咧呢個安息日咧係同嗰個自然界嗰個規律啦，同埋周期咧亦有冇乜特別嘅關係，佢係完全一個獨立一個嘅誡命，一個嘅吩咐嚟嘅。咁當我哋稍為睇翻啲巴比倫嘅文獻嘅時候咧，似乎都有類似嘅字眼嚟形容咧，喺滿月嘅時候咧，嗰啲君王會主持同神明之間相和嘅禮儀，呢個日嚟嘅。不過呢日咧，佢哋講到明係冇話係要停工喎，依然係好多嘅人都繼續去工作。不過咧，似乎咧係佢哋嘅君王會主持嗰個禮儀嚟係討好翻佢哋嘅所拜嘅神子。咁似乎呢個日咧就唔係好似喺聖經裏面所講嗰種嘅守安息嘅時候咧，一種好祥和嘅同上帝一個好密切嘅關係。而佢哋似乎咧好似係比較忌憚一啲嘢，好似好避諱一啲嘢，甚至係比較係覺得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嘅日子嚟嘅。
咁因為咁完嗰時候咧，佢係同以色列所講嘅安息日咧係完全冇乜雷同嘅地方嘅。好，咁啊，讓我哋係正式進入出埃及記嘅經文裏邊，好嘛？嗱，咁我假設大家咧係已經睇過，或者係會上係自己自行去再睇呢個經文啦。咁啊，我唔喺呢度再詳細去講啦。咁最主要出埃及記咧記載咧喺呢兩段經文就係剛才睇到20章裏邊咧，係同埋呢個嘅申命記第5章12到15節裏邊嘅嚇。咁呢個經文咧就主要係兩個好雷同嘅經文，就講同一條嘅誡命。咁我哋做一個嘅比較，翻兩段經文有啲咩嘅同唔同嘅地方咧？嗱，申命記裏邊嘅部分嘅經文咧，幾乎咧係逐字逐句跟出埃及記嘅20章係平衡嘅，顯然咧兩者互相嘅依賴。啊，不過咧對呢條誡命嘅解釋咧，申命記有啲唔同嘅。出埃及記咧就以紀念咧神嗰個創造為一個基礎，咁特別呢個喺第11節有提到啦。咁而申命記咧係以出埃及記為爐嗰個經歷係做一個焦點。如果我哋睇翻呢個申命記第5章12節就知道啦。好啦，咁我哋進入係正式睇翻呢條經文呢條誡命裏邊究竟內容係點樣啦？留意，如果我哋綜合兩段經文嚟睇嘅時候咧，第一部分主要係講係吩咐係以色列人要守呢一個嘅安息日，而第二方面咧就係咧係提到咧係點樣守呢一個嘅安息日。第三方面咧就係睇到咧守安息日嗰個原因。咁當然呢個就綜合咗係出埃及記嘅20章11節同埋一個申命記5章15節所講嘅內容啦。咁我哋第一個問題問啦。乜嘢叫做安息咧？嗱，如果我哋睇翻呢一句咧，話當紀念安息日，守為聖日咧，喺原文嗰個直譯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紀念安息日，將它分別為聖。咁啊係翻上嚟係好唔同係嘛？咁我哋會問啦，呢度提到咧，特別喺20章裏邊咧，係出埃及記20章都提到咧，喺呢度係當紀念。點解申命記5章12節話當守咧？當然我哋要明白啊，係呢個嘅出埃及記同埋啲申命記總共中間所隔嘅時間咧係約莫接近40年嘅。咁當喺出埃及記20章第一次頒布嘅時候咧，咁梗係紀念啦，係吩咐佢哋要紀念啊嘛。但係去到呢個申命記5章12節嘅時候咧，係一個復述翻上帝嘅誡命，已經經過40年啦，提醒佢哋要繼續保持住去守呢個安息日，要守住佢，就係咁嘅意思啦。嗱，咁留意一個呢個紀念呢個嘅字眼咧 ，Saka 咧係有記得啊、回想呢個咁嘅意思嘅。咁啊，通常呢個字眼咧係往往用喺個強調聖約嗰個義務，即係話喺立咗個約之後，要成日諗起，要記住佢嚇。咁所以因為咁完嗰時候咧，呢個唔係單單喺頭腦上咪記住嘅，因為你要記你呢個約嚟噶嘛，你要履行噶嘛，所以係要求人作出行動，就係呢啲日咧係停下一切嘅工作。咁啊，當然啦，安息日呢個安息呢個字眼嘅時候咧，就係原係 Sabbath 咧，係原文係有呢個嘅暫停啊、歇息啊、中斷啊、除滅咁嘅意思。不過如果用喺指第7日嗰時候咧，佢真係譯做安息日，就 Sabbath Day。其實安息日呢個詞咧，首先係出現喺出埃及記嘅第16章嘅23節嘅吓。咁呢度提到啦，安息日有啲嘢唔可以做，提醒佢咧唔好去執嗰啲嘅但係安息日去執馬拿啦吓，檢取馬拿啦。但係呢個字最早出現咧喺創世記嘅第2章3節，就係呢個字嘅一個動詞啊 Shabbat 咁啊解做咧係歇了。咁啊，上帝咧喺就做完一切咧，就歇了佢嘅工，咁啊係紀念創造之功，因此咁嘅緣故時候咧，我哋可以話咧係神自己設立咗呢個嘅安息日。留意呢樣嘢我哋話守為聖日啦，咁呢個聖日咧守為聖啦，呢個詩啊 Kadash 就係原Kadash 原文係有分別使之為聖嗰個意思。嗱，咁所以咧呢個字係有咁啊，成日話分別為聖嘛，即係話咧將分開出嚟，係意思係同其他好唔同嘅。究竟點樣做到使安息日能夠有別於其他6日咧？就係咧就將呢日嘅一切嘅嘢唔好做啦，停你嘅工作係將佢停咗落嚟啦吓。咁就將佢分別為聖嗰個嘅意思。我哋會問翻個問題啦，究竟人點去守安息日啦？咁呢度提咗俾個提示就話咧，6日要勞碌做你一切嘅工，但第7日先向耶和華你嘅神當守安息日。6日個意思就話咧係指一個禮拜裏邊嘅第1
到第6日，係為咗維持住家庭嘅生活或者係賺取所需之糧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每日都要作所該作嘅工作。咁而喺呢個嘅第7日就停下所有工作咯，唔做有所有嘢咯，明唔明啊？即係話同完全咧停止咗係剛才所講6日裏邊所做嘅每一樣嘢，係嘛？嗱，另外一個問題問啦，就係邊啲人要守安息日咧？喺出埃及記就提到話咧，你和你嘅兒女、僕婢、牲畜，並你城裏寄居嘅客旅，無論何工都不可作。嗱，咁喺申命記裏邊咧，就似乎係將加多咗咧，將呢個僕婢嗰度咧，喺之前咧牲畜之前咧加咗牛同埋驢啊，咁啊同埋其餘咧就大體上係可以話嘅係一模一樣噶啦，係除咗啲小嘅地方唔同啫。啊，不過似乎喺後邊一句咧就補充咗話咧，使無論何工不可作嘅時候咧，喺呢個申命記特別提到話，使你嘅僕婢可以和你一樣安息。啊，咁好有趣呢樣嘢，即係話咧神咧都好顧念到嗰啲嘅牲畜係嘛。佢都好想佢哋有休息嘅時候，咁同埋咧，佢嘅僕婢一樣咧，都可以係同呢啲嘅主人咧，係一家一齊享受呢個安息啊！咁其實如果我哋從另一個角度睇嚟，都係一個好人道嘅安排，係嘛？嗱，留意一樣嘢，點去守呢個安息日咧？佢呢度被提到啦，無論何工都不可做啦。嗱，呢個留意一樣嘢，呢個一個最大爭論嘅地方，包括啲乜嘢咧？就係唔做工嘅意思係乜嘢？如果調翻轉嚟講，乜嘢叫做工啊？如果違反呢條誡命嘅時候，會有啲乜嘢嘅刑罰咧？當然耕種同收割都算係作工，但係日常嘅事務係咪包括喺裏邊咧？譬如舉例，我哋預備3餐嘅飯嘅膳食，我哋算唔算係做工咧？如果當我哋攞件衫嚟着嘅時候，又算唔算係做工咧？譬如我哋去擔水嘅時候，又算唔算係咧？不過稍為細心睇聖經嘅時候咧，舊約聖經裏面的確有規定，安息日裏邊應該停止做嘅工作咧，係包括有耕種啊、收割啦、烤煮啦，同埋收取嗎哪，同埋係生火啊、即係執柴啊，同埋負重啊，同埋做生意嗱。咁呢啲後期咧就喺摩西五經之後，特別係講呢個嘅耶利米書就唔可以擔重擔啊，嗰負重咧係喺個城門嗰度搬嚟搬去，同埋咧係做生意。喺呢個阿摩書嘅第8章5節啊，講呢啲嘢，目的係乜嘢啊？就要人專心去敬拜侍奉神啦。當然啦，如果我哋稍為細心睇嘅時候咧，喺摩西嘅年代係定立咗之後咧，其實往後都有好多嘅演變，係嘛？包括咧，日後咧有一段時間咧，喺以色列係冇守到嘅時候咧，當佢哋重新搬到神面前嘅時候，係被擄歸回之後咧，佢哋立志要守神嘅誡命嘅時候咧，開始訂立咗好多嘅規條啦，係避免咗自己係不知不覺就犯咗呢啲嘅毛病。於是咁嘅緣故嘅時候咧，喺呢個嘅拉比嘅著作，譬如士米拿裏邊安息日篇裏邊咧，就特別為咗安息日定下一條比較真係佢哋稱之為一個好偉大嘅原則係乜嘢咧？就如果係忘記咗或者唔曉得呢個安息日嘅誡命嘅時候，佢喺好多個安息日做咗好多違例嘅工作嘅時候咧，就需要獻上一份嘅贖罪祭。佢如果佢曉得呢條誡命，但係又偏偏喺呢個安息日咧，喺好多個安息日觸犯咗呢條禁例，咁就需要為犯咗禁例嘅安息日咧，就獻贖罪祭。如果明知嗰日係安息日，但喺好多個安息日裏邊係唔守禁例咧，就需要為每一項違例工作獻贖罪祭。哇！如果真係你犯咗好多神，就要逐項嚟嘅咯。不過如果咁多安息日裏邊咧，你都係係同一個工作，係犯咗同一樣嘅毛病嘅時候咧，咁你只係需要咧獻一份嘅贖罪祭就可以啦。咁當然喺日後文士裏邊咧，佢睇法就話咧，除非嗰個病人嗰個性命咧堪虞，即係話佢病得好緊要、好重病啦，需要趕急嘅醫治，否則嘅話咧，喺安息日治病咧就係違反誡命嘅。咁所以咧，嗰個喺畢士大池病咗38年嗰個咧，咁當耶穌係使到佢能夠咧係好翻嘅時候咧，哇！咁佢其實如果用38年嘅角度睇上咧，已經病咗咁耐咯，只要唔係重病啦，係咪啊？咁所以喺佢哋嘅觀念覺得係耶穌唔應該喺呢日去治病嘅啊。咁同埋加上咧，嗰個人咧喺安息日裏邊咧係醫好咗之後，拎住個褥子喺嗰張箭褥走嘅時候咧，佢哋係覺得係作工嚟噶，明唔明啊？
咁另外咧，猶太人咧喺佢哋行動方面咧，喺安息日係受到管制嘅。譬如安息日一日啦，可以走個路程啦。如果你睇翻呢個《使徒行傳》1章嘅12節，佢雖然冇提到係幾多嘅距離，不過咧按翻係一啲嘅考據嘅時候咧，最多係2000肘。咁留意一樣嘢咧，一肘之話咧，我哋由手指尖去到手踭嗰度咧，大概約莫係56公分。咁啊，總共係1.12公里，又約莫係0.62嘅英里嘅距離，就係佢可以喺安息日裏邊可以行走嘅距離嚟嘅。咁當然日後咧，關於係點樣係有好多工作唔可以做嘅咧，就係佢哋總共咧係囊括咗係39項啊。咁嗱，咁我就唔喺呢度一細講啦嚇。咁呢個就主要因為睇翻佢哋嘅文獻裏邊係考究出嚟嘅。好，我哋翻轉頭問啦，究竟如果講咗要守安息日，咁跟住係咧點樣守嘅時候咧？咁我哋要問一個問題啦，係喺呢段嘅，正如我哋剛才所講話咧，似乎係呢個嘅誡命比較長一啲嘅，有一個嘅解釋喺裏邊嘅。咁咧特別喺呢度講安息日守安息日嗰個原因係乜嘢咧？咁喺出埃及記嘅20章11節嘅話咧，因為6日之內耶和華造天地海和其中嘅萬物，第7日便安息，所以耶和華定啊呢個日似乎呢日定為安息日。咁如果喺出埃及記藉住呢度嘅時候咧，出埃及記我睇到一樣嘢咧，係藉住守安息日紀念神嗰個創造嘅工作嗰個嘅完成。咁當然啦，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咧，嗰種勞勞碌碌，咁而係咧能夠停落嚟嘅時候咧，其實係如果言下之意係讓人犯罪咗受咒詛之後勞碌工作嘅人咧，係能夠享受神所賜嗰種嘅福氣。咁啊，正如話創世嘅，你係必須汗流滿面嘅時候，先能得以糊口嚇。起碼喺個忙碌裏邊之後咧，都有機會喘息同埋享受翻。當然啦，嗰個重點喺呢度擺咗喺咧，守安息日為聖日啦。咁因為百姓係需要停止佢慣常做嘅所做嘅工作，咁特別係要顯明呢一日嗰種嘅獨特性。咁另外咧，喺第10節暗示咧，設立咗安息日，可能係為咗個人道嘅理由，就係俾啲僕婢啊、其他人啊，並牲畜咧可以休息嘅嚇。不過去到申命記嘅5章15節咧，似乎係有另外一個記載，就係記念咧，佢哋喺埃及為奴嗰時候作過奴僕，咁啊耶和華特別將佢哋從嗰度領咗出嚟，咁啊因為咁，如果又吩咐你要守呢個安息日。所以如果從呢一段嘅經文睇翻上咧，個目的就係話咧，係紀念從前埃及為奴嗰種嘅磨難啊，咁並且係記神救贖以色列人出嚟嘅嗰個嘅事實，作為一個既可以作為一個救贖之外一個嘅證明。嗱，救贖出嚟你哋守佢，就呢個影射翻轉頭就係話咧，當日你自己為奴嗰種嘅困苦困頓係嘛？呢個嘅守呢樣嘢就表示一個明證。咁當然而家構成咗一個好重要一樣就係啦，以色列咧日後需要慷慨咁對待啲受壓者嗰個理由嗱，咁所以咧佢哋唔可以去虐待或者去即係壓迫嗰啲嘅受壓嗰啲嘅其他人啦。咁呢個就係一個人道嘅理由。當然啦，我哋去到新約嘅年代嘅時候咧，喺進一步嘅了解同埋認識嘅時候咧，似乎呢個嘅安息日誡命嘅時候，一方面係誡命係吩咐以色列嘅守，但係同一時間嚟講，透過呢啲一切嘅時候咧，係預表耶穌基督會帶嚟嗰種嘅安息啊！咁意思咧，我哋能夠透過呢個安息日嘅時候咧，去體會到耶穌基督俾我哋嗰種嘅安息得享嗰種嘅福氣，同埋同神而嚟嗰種嘅喜樂平安。好啦，咁究竟耶穌基督喺新約嘅年代嘅時候咧，耶穌基督佢有對安息有啲乜嘢嘅教導俾我哋有啲嘅提醒啦？嗱，留意喺呢個嘅馬可福音嘅1章21節、6章2節同埋路加福音13章10節咧，都記載咗耶穌喺安息日去做啲乜嘢咧？原來佢喺會堂裏面教訓人，咁所以最重要一樣嘢咧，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咧，係聆聽神嘅說話，喺神嘅話語裏邊係重新得力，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係嘛？咁當然啦，喺馬可福音嘅2章27到28節咧，有提到一件事。咁我當然可以從而家參考呢個馬太福音12章1到8節，就係乜嘢啊？當耶穌係同佢哋嘅門徒係經過呢個麥田嘅時候咧，咁佢哋咧因為肚餓嘅緣故，就隨手摘咗啲麥子嚟食。嗱，咁留意一樣嘢，呢個舊約律法裏邊係容許猶太人咁做嘅。咁主要你喺只係攞嚟食嘅啫，你唔係攞嚟賣咁就得噶，你明唔明啊？你食極都有限啫，係咪啊？職場嚇。咁所以因為咁，如果實猶太嗰啲嘅拉比啊，同埋法利賽咧，就覺得，佢覺得係摘麥穗呢個一個，即係摘麥穗係一個收割嘅行為嚟嘅，係
安息日禁止，所以於是咧佢就批評耶穌基督同佢嘅門徒，點解佢哋咁係唔守安息日啦？咁不過咧，耶穌提醒一樣嘢，佢引翻呢個係撒母耳記提到係當大衛係走難嗰時候咧，佢係去到係經過呢個會幕嗰時候咧，佢點樣係祭司俾嗰啲嘅即係所謂嘅陳設餅啊？咁其實呢陳設餅每日都要擺新嘅，咁嗰啲舊咗嗰啲嘅就要拎出嚟咧，就佢係嗰啲嘅祭司就自己分咗去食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咧，人係都係可以能夠享受神所俾我哋嘅安息同埋嗰種嘅好處啊！咁所以咁嘅緣故底下嚟嘅時候咧，就耶穌強調一樣嘢咧，係安息日係為人而設嘅，唔係人為調翻轉頭，人可以服侍安息日係會好粗勞勞。咁其實神都顧念到人嗰種嘅需要。咁而點睇呢個問題咧？咁個問題就係咧，人子係安息日，主即係話係喺佢裏邊先得到真正嘅安息，同埋係由佢嚟定義嘅。我哋點樣睇神嘅律法？咁而實際上喺舊約裏邊，神已經定義咗呢一切嘅嘢，以致我哋明白安息日個意義何在。咁當然去到呢個嘅約翰福音7章22到23節嘅時候咧，咁當然我哋參考其他嘅呢啲經文都講到關於治病嗰個問題啦。咁喺呢度咧，特別喺有幾樣有提到咧，就話當其時咧，係耶穌咧係使到咧係一啲嘅人咧能夠得以康復翻過嚟。譬如舉例係喺呢個嘅即係38年嗰個嘅病患嗰個嘅，咁喺使到佢能夠係行得翻。咁又係使到譬如係水臌嘅患咗水臌嘅人咧係能夠係好翻。係嘛？咁又或者嗰啲係被鬼附個腰係直唔到起嚟咧，喺呢個特別喺路加福音13章所記載嘅嗰件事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嘅文士同法利賽人都批評耶穌基督係喺安息日治病嘅時候係做咗一啲嘅唔可以做嘢。事實上咧，喺佢哋嘅心目中嚟講，都藉着呢個機會係試探緊耶穌基督，係捉佢嘅把柄係嘛？咁實際你發覺一樣嘢，耶穌解釋翻呢樣嘢就話咧，如果摩西係傳國禮俾你嘅時候咧，咁而係當然佢呢個強調就唔係從摩西乃係祖先起，因為你喺安息日行國禮嘅時候，呢個係都視為一件嘅善事嘅時候，更加何況就係喺安息嘅時候係叫一個人傳好翻，或者使佢能夠係從捆綁裏面得到釋放嘅時候，豈唔係神所喜悅嘅嘢咧咩？咁點解你哋要生氣咧？點解你哋嬲咧？咁所以耶穌嗰度係俾我示例就話咧，係安息日係可以咁做嘅。好啦。今日我哋問翻問題就係今日信徒需唔需要守安息日咧？嗱，咁我哋知道一樣嘢咧，對好多嘅信徒嚟講，或者對今天嘅信徒嚟講咧，安息日同埋舊約嘅節期都只不過影兒，即係話咧係一個嘅預表或者一個嘅一個類似嘅譜母，係指向一個實體嘅，係咪？就係呢個。首先我哋睇哥羅西書第2章16到17節都話，呢啲都只不過係影兒。到個實體嚟到嘅時候咧，就指向耶穌基督，喺耶穌裏邊先有真正嘅安息。咁呢個事實啊，使我哋能夠從罪裏邊嗰種捆綁嗰種嘅奴役裏邊係得着釋放。更重要就係咧，我哋面對一切嘅難處嘅時候咧，靠住主恩嘅時候咧，我哋咧係得着安息，係嘛？我哋先有能力走以下嘅路，係嘛？喺主裏邊嗰時候，我哋先能夠更加遙指將來喺天家裏邊嗰種嘅永恆嘅安息，係嘛？咁所以呢個咧，今日嚟講，對好多信徒嚟講，呢啲守安息日同埋舊約一切嘅規條都只不過一個影兒，指向耶穌嗰個真正嘅實體，喺佢裏邊先得到真正嘅安息。咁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安息日就個表徵嘅福分咧，都喺耶穌嗰度已經賜咗俾我哋噶啦。嗱，今日信徒喺第七日嘅第一天，而家就係主日去敬拜神。嗰個目的，正如係剛才又之前所講過，就係為咗紀念耶穌基督嗰個嘅復活同埋救贖。咁使到咧咁當然啦，顯然呢方面咧就同以色列人守安息日嗰方面咧係個意義係有唔同嘅。咁事實上留意一樣嘢，我哋每年都有復活節，係嘛？就受苦節同埋復活節。其實咧，我哋每個禮拜咧都係嗰個紀念耶穌嗰個復活嚟噶。我哋係無需要等到復活節嘅。不過復活節嗰日咧，更加係明顯紀念啦。耶穌嗰度喺嗰日就復活咗。不過每個禮拜我哋都紀念緊耶穌基督復活嘅。好，總結而言就係咧，安息日係神所設立為聖嘅日子。咁係為咗紀念佢嘅完成創造之功。咁當然，以色列人守安息日咧，同時係紀念佢哋為奴日子嗰種嘅苦難嘅。咁信徒改為守主日，係為咗紀念主耶穌嗰度嗰個復活，並且延續安息日嗰個嘅屬靈嘅意義。
好，呢個反思反省係乜嘢咧？神喺6日之內咧，係做完萬物啦，就喺第7日歇咗佢一切創造嘅工，咁就安息咗。神賜福俾第7日定為聖日，佢吩咐佢嘅百姓啊，6日要勞碌做一切嘅工作，但第7日係向神守安息日。今日我哋有冇好好地做好個管理我哋生活作息同埋時間咧，成為一個活祭，並且將主日分別出嚟，係專心仰望敬拜神啦。可能一個禮拜裏邊，我哋係嗰個係好殷勤嘅，盡量去做完我哋所應該要做嘅嘢。意思咧，我哋安排有序，我哋唔係話一啲放縱我哋生活，而係我哋生活裏邊咧，我哋識善於管理，好好地將神所俾我哋嘅時間，其實我哋嘅時間都係神俾嘅，係嘛？我哋一切所用嘅嘢都係俾嘅，我哋有冇做一個忠心良善嘅管家？意思咧，我哋能夠咧喺時間管理啊、生活秩序啊，或者喺嗰個物質嘅運用啊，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以致我哋成為一個活祭去見證神。咁而能夠咧喺呢日主日裏邊咧係分別出嚟啊，以致唔影響到我哋嘅主日去敬拜神，去可以專心仰望嗱。其實我哋有呢個責任喎，正如我先前提過話，我哋禮拜6晚有冇好好地預備咧？或者可能整個禮拜裏面，我哋有冇好好地除咗工作中心就係良善嘅工作之外，我哋有冇好好地去預備主日我哋去為主作工或者去敬拜神咧有冇做呢樣嘢咧咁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去思考嘅，因為敬拜神，我哋唔係單係話呢日乜都唔做就算數，而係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時候，我哋有冇尊主為大？我哋有冇係積極嘅用一個心態預備呢日咧？咁當然有啲學者認為咧，守安息日嘅目的係要兼顧心靈同埋身體嘅健康，係人信靠神同埋愛神嗰個表現。唔知你同唔同意呢樣嘢啦？咁今日信徒咧係無需要守安息日但係喺生活上邊，我哋點樣遵守呢個屬靈嘅原則咧？事實上有好多方面咧，值得我哋思考嘅。譬如舉例喺我哋有時咧，會唔會有一啲嘅時候咧，我哋真係有半日嘅休息，係完全唔做其他嘢，單係喺神面前咧，係睇下聖經啊，安靜默想啊，去唱詩歌讚美神啊，去檢視下呢個禮拜我有咩做得係真係能夠係榮耀神嘅，為呢一切去感恩。又或者有啲地方我做得唔好嘅時候，我求神憐憫赦罪，以至咧我係能夠係積極嚟緊呢個禮拜咧，訂立呢個目標，點樣為上帝而活以至咧我哋能夠係喺神裏邊嘅時候咧，係能夠榮耀佢嘅名嗱。咁其實呢啲嘅屬靈嘅原就係安息嘅屬靈原則。第一，紀念神嗰個創造啦，係咪？我哋所有嘢都歸榮耀俾上帝，佢點樣看顧我哋好似一個天父上，連麻雀都看顧嘅時候點去讚美神感恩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點樣靠主得勝？就好似昔日以色列人啦，佢哋咧喺點係做係為奴之家中嘅艱苦。上帝將我哋從困難裏邊釋放出嚟，從罪裏釋放嘅時候，我哋喺神面前可以得佢安息嘅時候，我哋點樣紀念上帝嗰個救恩？呢種嘅屬靈嘅一種嘅福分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能夠係去守住呢一切嘅屬靈嘅原則，以至咧係能夠係同人分享喺主裏邊嗰種嘅得力，同埋主裏邊嗰種安息嗱。咁呢個好值得我哋思考嘅。好，今日以上就我哋整個嘅第4屆嗰個內容嗰個主要嘅講解。咁以下咧我哋有幾本係關於係中文著作，關於呢個嘅安息日嘅內容嘅講解。咁好想同大家介紹，如果大家有時間都可以攞嚟睇下嘅。不過好想喺呢度咧，係介紹幾本係有關於安息日嘅中文嘅著作。第一本咧就係唐幼之博士所寫嘅《主日嘅禮讚》，係指安息日至主日咁佢其實唐幼之牧師咧係做咗一個好扼要一個綜合，就將呢個嘅整個嘅安息日嗰個嘅聖經嘅一啲嘅各方面講解要點同埋意義去到主日嗰個嘅轉變嗰個歷史嘅轉變特別講到係由耶穌幾多年之後，跟住去到中世紀近代嗰種嘅發展係點樣，意思又俾我哋有好多反思反省，去點樣能夠係嗰個有意義嘅主日。另外一本書就係唐慕華所寫啦，就係俗世中嘅安息日操練嗱。咁呢度咧，佢係舉咗好多嘅好實際嘅一啲嘅建議同埋例子，點樣能夠咧係將個安息日一啲嘅屬靈意義咧喺我哋生活裏去操練嗱。譬如舉例，我哋點樣係撥一啲嘅時間，能夠真係可以能夠喺神面前安靜又或者點樣能夠真係享受呢個安息日喺個繁忙嘅生活裏邊嘅時候咧，能夠充分體驗呢個嘅持守住呢個安息日嗰個屬靈嘅意義。
當然啦，有一本書就係華特布魯格曼所寫嘅，咁佢有個特別係講到咧，安息日咧係有時重尋安息日真義，抗衡當代嘅文化。咁呢度咧係從係呢個嘅喺唔同嘅年代喺聖經裏邊嘅唔同嘅年代裏邊係提到安息日嘅時候一啲嘅實際嘅問題啊，或者係點喺嗰個文化嘅意義裏邊嘅時候，點樣抗衡翻對當其時嘅社會啊，或者係我哋今時今日所面對嘅社會裏邊咧種種嘅真係工作嗰種嘅操勞、價值觀嗰種嘅影響，或者生活裏邊嗰種嘅係我哋慢慢迷失嗰時候嗰啲嘅一啲嘅文化對我哋嘅影響各方面嘢，咁啊其實一本好一方面係好多聖經嘅引述，同埋咧另外一方面好多嘅反思同埋對話啊，呢一本係唔錯書。咁另外一本咧就係趙崇明同埋係邵章平合編嘅一本嘅合集，咁啊當唔同嘅作者一啲嘅專題嘅探討安息日嘅文章係寫出就係整理嘅。咁呢個書名叫做《當工作遇上安息》，係一個好有意義嘅課題。咁啊從唔同嘅角度，譬如社會啊、心理啊，或者係聖經啊，或者一啲嘅社會啊、文化啊，或者係經濟價值啊一啲嘅角度咧去探討呢個課題。好，咁啊讓我哋一齊睇下下一次嘅我哋嗰個下一講個課前嘅思考問題係乜嘢啊？咁下一講嘅課前思考問題係乜嘢咧？喺第五誡裏邊，神吩咐我哋要孝敬父母啊！我哋問啦，點為之叫孝敬咧？因為現代社會係同以前好唔同，係嘛？咁啊，有時我哋真係忙到個地步咧，我哋可能都未必可以兼顧到我哋屋企人需要，係嘛？咁有時咧，可能係咁究竟點樣為之叫孝敬咧？係咪要供應物質啦，還是究竟點樣咧？吓？好，咁啊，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睇呢一個嘅第五講有關於呢個嘅安息守安息日誡命個內容嚇。咁啊，盼望呢段片對大家有幫助。如果你覺得對你有幫助嘅時候，歡迎大家點讚、like 同埋係留言，並且將呢片咧就係向你所認識嘅朋友主內弟兄姊妹或者係慕道朋友推介轉發咁當然啦，更加歡迎大家訂閱呢一個嘅 Uncle Ken 頻道，咁啊只係喺嗰個訂閱仔度撳落去咁就可以定期收到我哋最新發放嘅影片嘅通知啦。好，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次再見好嗎？拜拜。